OK，隨你抌垃圾罰款2000，先埋份身份證。sorry。唔使 sorry 啦，落咗簿啦，身份證。喂，啱啱嗰條僆仔食餅食到成地都係啊！你要檢控啊，檢控佢先。得。餅碎嚟㗎，咁樣計啊？合理。喂，先生餅碎嚟啫喎，咁都計啊？吓？咁我嗰件就係垃圾，佢嗰件唔係垃圾，大家都要掃㗎喎。嗱，我哋講合情合理嘅，好似你大個乞嗤成地口水，我哋唔會檢控你噶嘛。你 clap two 吐痰，我哋咪檢控你咯。吓？咁點樣先為止係垃圾先？即係要好似我咁大件先係垃圾啊？我跟規矩咋，規矩係你呢件係垃圾啊嘛。唔係，但係你規矩都要寫到明幾多 cm 乘幾多 cm 先係垃圾，咁幾多 cm 乘幾多 cm 先唔係垃圾咁樣噶嘛？規矩冇寫啊，先生，你當唔係啊？手。一係你問下佢啊，點樣先為止垃圾啊？唔知啊，我係散仔嚟咋，大佬，你俾次機，你借張身份證嚟抄兩嘢啦。唔係啊，即係咁，不如咁啦。嗱，而家你哋兩個咧就翻屋企咁上網做功課先，咁睇清楚咩係為之垃圾，乜嘢唔係垃圾。